大家好，我係黃樂兒媽咪啦。樂兒係一個中度弱智嘅人士，咁亦都患有腦麻痹嘅，佢長期都要需要輪椅代步。而今年就快23歲啦，而家係主要係我自己獨力去照顧佢。我長期病患啦，咁有糖尿啊、心臟、肌肉萎縮啊嗰啲，咁而家加上盆骨又好痛，咁佢體重亦都已經係好重。咁有時扶抱嘅時候都會好吃力。佢鍾意去街嘅，咁我又成日帶佢周圍去啦。咁但係社會嘅壓力令到我好唔開心，有時會俾人歧視啦，用粗口嚟話我。咁樂兒亦都聽到嘅，佢大個女乜都明白。我好想藉住呢個機會同大家講，唔好歧視我哋呢啲小朋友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好嘅嘢，佢哋唔係罪咯。希望大家會包容佢哋，亦都會包容我哋照顧者，亦都係好辛苦咁樣去照顧佢哋。其實樂兒咧係一個好可愛嘅女仔，佢唔發脾氣嘅時候咧，真係好得意，好得意。佢好中意攬，好中意錫。有時喺屋企咧，好中意坐我大髀，咁啊成日不停錫。有時係錫到100幾200下，我話好攰啦，唔好錫啦。佢跟住擰頭，咁但係佢都繼續錫。我會回身微笑，會諗起呢個女嘅傻嘢啊，好得意。咁所以令到我唔會放棄佢，除非我真係行唔到，真係照顧唔到佢。但係而家我唔會咯，幾唔舒服我都會想見佢，想接佢翻嚟，見下佢，攬下佢。樂兒啊，總之你乖乖地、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咁就得㗎啦。知唔知道啊？係啦，你要乖啲喎，知唔知啊？咁其實喺佢啱啱入宿嘅時候咧，都係一個同中心摸索嘅階段嚟嘅。去到佢熟悉個環境，知道呢度嘅情況之後咧，佢嘅真本性咧就開始有少少出嚟啦。咁初我同哥哥都好擔心佢唔適應啦，哥哥又擔心佢俾人蝦啦，咁喊到七彩啦。咁但係原來係冇咯，佢唔蝦人已經好好㗎啦。咁而家真係熟習咗，咁佢啲脾氣出晒嚟咧，即係呢度係佢屋企。咁再去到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開始摸索到有邊一啲位咧係佢唔中意嘅位。我哋再做咗一啲措施咧。咁 so far 咧，而家就適應得好好啦，同埋都好乖女啦。多謝你哋個中心咁愛惜樂兒啦，亦都好關心我嘅健康啊，屋企嘅嘢，衷心多謝你哋。我而家都要學習要放手俾中心，等阿女都可以適應喺呢個中心度，順其自然啦。就算遇到啲唔開心嘅嘢，深呼吸，笑下啦，咁樣咯，都係做啲中意做嘅嘢啦。壓力好大，咪喊下咯，喊唔係一個唔好嘅事嚟嘅，放聲大喊都會令到自己舒服啲，同埋都要同人傾訴下，個人都會開心啲嘅。冇咁大壓力，加油！